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二集雙月灣旅遊攻略。今集會帶大家去睇海龜，呢個係國家級自然保護區嚟㗎。海龜隔籬就係雙月灣觀景台，仲會去最浪漫嘅地方情人堤。呢一間咖啡正對住就係情人堤啦。成個雙月灣都係沿海，梗係一定要食海鮮啦。呢一間真鮮飯店絕對係性價比高啊！另外，1000年歷史嘅平海古鎮，仲會教埋大家點樣喺雙月灣搭公交車。記得訂閱我，就唔會錯過我嘅分享啦。呢間民宿佢係包下午茶、早餐啦，但可以見到已經準備好嘅早餐，有三文治，仲有麵。民宿就好似屋企咁樣啦。都係有菜、有番茄、有蛋咁樣，係好健康喎。同埋佢呢度有埋洗衣機，我見到游完水之後可以用啊。食完早餐，跟住上去 hea 多陣，浸多次浴，然後就可以又再出發去下個景點。大家如果過嚟雙月灣呢，其實唔需要打車，但係用佢哋呢一隻嘅公交車。咁呢個公交車呢，可以係打電話俾佢哋啦，又或者係微信佢哋啦，就會可以喺雙月灣裏邊行駛嘅。咁5蚊一個人頭，你當佢一個巴士或者小巴就 OK 啦，係7人座位嚟㗎。我今次呢2日2夜咧都係靠佢嘅，舒服㗎，舒適嘅。上車之前咧，早15分鐘 call 佢咧，佢哋係好準時去接你嘅。跟住第二個景點海龜，呢個海龜係國家1級保護區嚟嘅。而家就落去買咗個門票，然後就去啦。咁入去大約就個零2個鐘到啦，就應該行完㗎啦。咁希望我今日可以見到佢孵化啦。入嚟呢度睇海龜咧，入場成人咧就30蚊啊！一路沿住去到邊都見到有啲海龜嘅擺設影相。呢一啲就好得意啊！孭住直接行主線啦。呢個應該係一路行就見到營地咯，個樣。如果再想慳啲時間咧，大家就可以搭呢個觀光車直接行過去，5蚊一個人就可以行少好多路啦。呢度已經有幾隻嘅大海龜嘅，呢個叫做麗雙龜啊！我哋落去見下佢個真身先。睇下食菜，食緊生菜喎。我一路行緊啊，嗰時行去終點啊！一路沿住路行呢，就有好多龜嘅介紹。咁我哋而家落去呢度呢，就係養殖中心海龜館啊，同埋觀海棧道都係喺呢度行嘅。呢度就係好大嘅養殖池啊！啲龜就喺度游水啊！我哋入嚟下低呢個位置，嗰啲水都幾清喎，睇得佢好清楚。下低都係，哇幾隻喺度黐住咗，哇好多原來喺下低。嗨，哇，好肥啊！原來海龜都有好多品種啊！喺個池出邊嗰個位置咧，見到就係有啲人造沙灘，係俾啲海龜孵化完之後咧，自己行落個池度嘅。所以整體個環境，佢哋去培育佢哋啊，各樣嘢都做得非常之好。海龜棧道呢邊咧，望落去就唔係睇海龜嘅，通常咧都係睇海景啊，咁啊睇浪啊。一路沿住個棧道行啊，望到哇啲浪好犀利，佢就會一路咁樣行上山，一路行，就係圍繞住嚟行嘅，好靚。我哋而家就上去雙月灣觀景台，因為時間關係都係搭車。上面呢個觀景台係唯一雙月灣可以睇到成個雙月灣嘅地方環境嚟嘅，咁所以咧個去睇完海龜咧都會嚟呢度。咁情人堤就係喺呢度啦，見到長呢度就係情人堤啦。我哋晏啲就會喺呢度睇日落。就揀咗呢一間真鮮飯店。
咁睇翻個價錢，亦都好明顯，佢係比起海邊嘅海鮮係平啲嘅喎，起碼平一半咯。嗱，好似基圍蝦咁，呢度基圍蝦都係78蚊斤，但係喺海邊我哋係見到係130幾蚊斤嘅，呢間係真係平少少喎。我哋入去攞咗位先。嗱，就咁睇佢個餐牌咧，就望落去都幾抵食嘅喎。3餸1湯到齊晒啦，3樣嘢都係未試過嘅。嗱，首先佢哋呢個咧就係佢哋嘅自家製馬鮫魚手打嘅丸，但係紫菜湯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佢哋叫做太陽肉。呢個太陽肉咧就好特別嘅，係有我最中意嘅鹹蛋黃喺中間，鹹蛋出邊包住個豬肉㗎。嗱，塊塊都係嘅。佢頭先一上碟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係有焗一焗佢，所以咧佢仲嚟嘅時候咧，仲係自炸炸，非常邪惡啊！呢個餸係，我覺得呢個係會甜甜鹹鹹噶，我都忍唔住。係甜甜鹹鹹咯。好似叉燒味，嗱叉燒係啱，就係叉燒個甜甜地係好餸飯，呢個超邪惡，好味。鹹花西糕，老闆娘話好鹹㗎，但我哋都要試下。係魷魚嘅內臟，試下好鹹香我覺得。我哋嗌嘅時候咧，佢好好奇啦，佢就話：你哋食過未㗎？好鹹㗎喎，因為嗰啲鹹菜有醃過㗎喎。唔係，我覺得好鹹。咁佢誇張咗啊！係咯，定係我哋重口味啊？呢個又係大家可以試下喎，香港一定冇啊，冇見過。咁另外就係呢隻鹹蛋新鮮蝦、基圍蝦，頭先好大隻㗎，78蚊斤隻就好脆咁喎。呢個又係 OK 喎。佢連啲蝦酥都卜卜脆㗎。炸到好酥脆啦，成隻蝦你都可以食得到啦，係我唔食個頭啫，所以我就冇食到。呢間叫真鮮啊，應該大家好容易記得嘅真鮮，唔呃稱，抵食，大碟，有得食。食嘢先啦。嚟到古城位置啊，第一時間興輝湯粉啊！冇位喎，呢度大約咧都係食湯粉啦。呢個就係我嘅滷味撈河粉啦，佢都有好多餸，有啲酸菜啦，仲有豬腸添喎。試下佢嘅粉先。好，呢個就係豬雜湯粉。你嘅係35蚊，2碗35蚊。咁佢有分大細嘅，咁我呢個咧就係細碗15蚊。如果大碗少少嘅咧，就都係20蚊嘅啫。咁都係有好多餸啦。咁豬雜就係有啲豬潤啦，有豬肉啦，豬肉丸喎，都好豐富啊呢個。佢食呢個咧就係湯粉嚟嘅。你個湯粉點啊 OK 啊，豬雜新鮮咯 ，OK 好食。真係好食喎！個粉真係幾好食。佢個老嘅腸好好食喎呢個。我覺得呢碗嘢15蚊好抵啊！15蚊。OK 喎，好入味。係啊，佢好食過我哋琴晚食嗰個滷味喎，個腸。話冇比較冇傷害，琴日我哋已經覺得嗰個滷味好好食㗎啦，但係呢個仲好食啊！繼續食嘢先，一陣間再行下古城。呢度就係古城區。咁其實呢個古城區咧，就唔好對佢太大期望嚇，因為話晒其實雙月灣咧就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又唔係真係好多嘢行嘅。咁啊，度度都行下睇下啦。古城薄餅喎，好似好特別咁喎。脆皮五香糕，哦，溝砂糖，哦，我要半件10蚊啦，試下先。我哋要10蚊嘅脆皮五香糕啊，咪試下先。入邊就有好多花生落去，紅糖嚟㗎，哦，真係齋紅糖。自己溝唔甜嘅。嗯。甜啊呢啲啊，溝自己做嗰啲。哇，都好大份。唔該晒。試下先，10蚊啊，3大嚿啊。紅糖唔係好甜喎，佢擺咁多紅糖都唔甜喎，OK喎。同埋佢啲質感咧，咬落去咧有少少似白糖糕啲 friend， 應該冇咩地方有。好，首先我哋而家去情人堤，成個雙月灣最浪漫嘅地方，大家一定要日落先嚟嘅。因為日落先會有一個浪漫嘅氣氛。哇！
呢度一路行出去就係情人堤啦。日山海，我哋今日嘅餐廳呢個，咁我哋純粹喺呢度影相打卡嘅啫，上面已經係好多人喺度打卡噶啦。行到嚟最遠處啦，最遠嘅深處，離開個岸邊已經好遠好遠。我哋預約咗零零舍舍咧，就係得呢一個框咧，係好有 feel 嘅，又有花，跟住啱啱對住咧就係情人堤。咁而家蔡生咧亦都係行咗上邊影呢個銅像啊，佢嗱排緊隊啊佢。咁啊一路掃落去咧，其實全部都係打卡位置嚟嘅。蔡生排到啦，到佢啦，到佢影啦。咁我哋咧只不過係叫咗個 cake。呢個巴斯克同埋2杯飲品，呢度咧總共就係138蚊。上嚟打卡呢啲錢就慳唔到噶啦，因為其實我見有好多人咧特登都 join package， 就係呢度亦都會可以99蚊咧就揾個攝影師幫大家影相嘅，好專業嘅。大家都趕緊喺日落之前咧不停影相啊！咁呢度咧上邊咧上一層係更多位置係打卡嘅，大家都非常之努力啊！個個喺度打卡，係咪諗住打到2046咧？有排係咪？唔係㗎，佢有個牌咧，係特登寫住拍攝時間咧，只係2分鐘嘅啫。呢個司機哥哥車我哋過嚟，一邊就係佢哋耕種嘅農地啦。我哋包場啊！咁呢度都係食啲農家菜啦。咁有幾樣嘢我都想食嘅。我哋嗌咗幾樣嘢。但係咧，我哋本來好想叫嘅嘢咧就冇得食。佢話佢今日咧就冇土窯雞啦，又冇我想要嘅海土龍啦，所以咧我哋簡單叫咗番薯葉啦、海膽炒飯、苦瓜炒蛋。個番薯葉真係好食，喺街市買嗰啲番薯葉咧，好多都有根嘅。佢完全冇根，好嫩啊！佢應該食多2啖會覺得口渴，都偏重味嘅喎。嗱，我哋另外一個係紅燜豬肉，非常之好送飯啊！下低都仲有鹹酸菜啊，呢個非常好送飯咯。一個係啦，梅菜扣肉啊，或者係呢啲咧，都係應該送飯一流。佢又未去到柴嘅，但係唔係入口即化嗰種感覺咯。樣樣都係重口味。咁啊，呢度基本上因為實在太偏啦。難 call 車嘅，咁個老闆娘知道呢度係好難 call 車嘅。冇人車你，我可以叫我老公車你哋出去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諗呢度如果大家冇乜太大嘅必要咧，可以唔使嚟。好似我咁，今日冇咗我想要試嘅嗰2道餸，其實要打電話嚟問有冇雞先，有雞啊嚟冇所謂。我都即刻覺得好後悔，但係唔緊要，嚟到來都來了就要食嘢。冇錯。來都來啦，我哋食下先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食嘢先啦。一連2集雙月灣旅遊攻略播映完畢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，歡迎留言話我知，我會盡力答大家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